首先都想介紹一下我哋其實LiveWire 係咩嚟啦。咁其實呢個 LiveWire 咧，其實我哋嘅設立啦，就希望見到啦，就係幫一啲社會上有需要嘅人嘅。咁講緊咧，就係尤其是係一啲小朋友，佢哋有病嘅小朋友，咁而佢哋屋企可能個環境唔係咁好啊，又唔夠錢醫病啊，咁我哋就會去幫佢哋籌錢。咁所以點解今日大家要嚟咧？咁就話啊，不如大家諗下有啲咩好橋。咁成立咗 LiveWire 之後，即係阿 Rochelle 啊、Queenie， 即係都擺咗好多心機去諗點去做。咁做一個 campaign 咧，就希望俾到大家都有一種感覺，能夠我哋係除咗話即係日常可能出去買旗啊以外咧，可以做多一點事，即係我喺我哋能力範圍內，用我哋嘅構思咧，幫呢啲小朋友咧，即係籌一啲錢，幫到佢將來長遠嘅成長之後嘅發展。一個叫做環進我地盤嘅一個運動啦，籌款運動啦。時咧都會唔覺意咧遲到嘅，咁唔覺意係啦，遲到嘅話咧，咁就要捐錢啊。活動咧都係想可以喺呢一個 building 啊，喺 office 可以進行到嘅，咁就好簡單方便，咁所有嘅人都係即時參與嘅。喺新聞啊，知道嗰啲即係集團嗰啲城市嗰啲咧，原來可以賺到成600萬。咁我唔諗600萬啦，6萬啫我。就係好似我哋中學或者小學玩咁樣，大家一齊咁樣手拖住手，跟住就解，又睇下邊一個最快。咁解開咗嘅話，咁就贏啦。咁樣最遲解開就係輸。開相嘅同時都可以不斷 upload 啲相上去，然之後可以 keep 住呢個 directory 繼續 run 落去。冇錯啦，呢個係其中一個繼續 run 落去嘅。LiveWire勁，LiveWire知掂。係啊，我覺得個個都係譬如行嗰啲又得啊，跟住行地盤嗰隻，係啊，行地盤又得，因為真係全部係做集體啊嘛。咁呢啲又容易，每日都做到嘅，咁我覺得真係可以。係啊，係啊，有時又唔需要咁難嘅。係啦。